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哋灣區生活，我係阿謙。嗱，咁肇慶新區咧，圍繞住雁洋湖周邊嘅項目啦，咁好多時候都為大家推薦我哋保利花園啦，以及華僑城呢邊啲單位啦。咁其實仲有一個樓盤啦，同樣都係非常之新淨、非常之靚嘅。咁就係我哋今期同大家介紹嘅呢個景業一方天地啦。咁之前同大家一直介紹去保利大裝修啊、華僑城呢啲唔睇景觀嘅裝修單位啊，都係5000蚊或者6000蚊左右嘅一個單價啦。咁而今期同大家嚟到翻我哋景業一方天地啦，4字頭嘅單價已經係有交易㗎啦。咁而且講緊佢呢邊嘅一個裝修嘅質量啦，亦都係非常之好嚇。諗俾大家睇翻依家目前嘅一個小區園林先啦。由於佢係比較新淨嘅，咁所以佢整體嚟講啦，樓間佢亦都係比較闊啦。咁小區嘅環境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而講到翻佢嘅一個地理位置啦，咁一個剛先都講啦，靠近翻雁洋湖啦，咁亦都係位於翻我哋體育中心旁邊嘅。咁如果有明星嚟到開演唱會啊，亦都可以免費聽下啦。咁其實包括啦，佢亦都係門口咧係靠近翻我哋孫興中學嘅。咁如果大家話中意去游水嘅，即係冬天去恆溫泳池嘅，咁之前咧都有我哋啲業主啦，係有去到翻我哋旁邊呢一度啦。同樣行出門口咧就可以直達去得到噶啦。OK 啦，嗱咁首先阿謙會同大家首先上到去翻我哋呢一間屋上面啦，睇睇佢嘅一個裝修啦，究竟係點樣啦？咁另外亦都響翻視頻嘅最後咧，同大家睇睇翻佢門口嘅商鋪啦，咁以及去到翻我哋周邊嘅配套啦，就係話我哋嘅玉翠市場啦，同時亦都係幾女嘅。OK 啦，嗱如果係想揾肇慶新區啲新淨嘅3房嘅，亦都可以跟住謙鏡頭一齊上去望望啦。OK 啦，嗱咁依家同大家就上到咗我哋嘅實地現場呢一邊啦。咁首先同大家詳細咁樣講下呢一間屋嘅一個基本情況先啦。咁佢嘅樓層咧係位於翻我哋嘅一個中高靚樓層啦。嗱，可以同大家講翻數字係非常之靚嘅，20樓打上嘅一個樓層嚟嘅。咁呢一套單位佢嘅建築面積咧係96個方啦。咁講阿謙都講到啦，4000零蚊嘅一個單價啦。咁所以其實呢一套單位啦，亦都係業主叫價42萬，咁亦即係話4003蚊左右啦，就帶埋咁靚嘅一個裝修噶啦。咁其實依家內地咧亦都非常之支持大家係按揭上車啦。咁你大概俾翻一個7萬蚊嘅首付啦，你都可以輕鬆拿下啦。咁按照翻我哋剩低嘅35萬啦，咁你話係按照20萬嘅月供，咁一個月咧都係供住1900蚊左右嘅啫。咁而大家剛先睇到佢呢邊嘅一個流動啊、樓齡啊，都係非常之新淨嘅。咁一般依家業主入住之後咧，基本上都係3年左右嘅啫。咁而管理費亦都係會作為翻目前整個肇慶新區新樓盤啦，阿謙認為咧係比非常之省嘅啦。咁2個3一方啦，咁按照翻我哋呢一隻96方嘅單位，咁你大概一個月咧都係交221蚊嘅管理費就 OK 噶啦。嗱，同大家再詳細咁樣睇翻我哋目前呢一間屋先啦。上到嚟睇咗佢呢邊嘅一個裝修質量啦，阿謙認為絕對係會目前啦整個新區嘅交標咧，亦都係叫做比較好同埋比較高級噶啦。嗱，首先我哋入門口呢邊去睇翻先，呢一隻大門咧係配備埋咗我哋嘅指紋密碼鎖啦。如果大家唔選擇將佢更換都係冇問題噶啦。咁而入到嚟翻我哋嘅右手邊呢個位置啦，就嚟到翻我哋嘅廚房啦。咁呢一隻96方嘅一個廚房啦，雙一字形嘅一個設計啦。呢邊係我哋嘅雙星盤，跟住呢邊咧有我哋嘅一個到時擺冰箱嘅位置啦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廚房嘅3件套，咁其實全部都係會有嘅。嗱，全新冇入住過，依家呢一個爐灶啦，都係未安裝喺上面。咁而一直出到去嗰個位置，亦都有埋我哋嘅一個生活陽台，後期擺洗衣機、熱水器啊，包括晾曬衣物都可以響翻呢一邊啦。OK， 嗱咁我哋再翻出嚟啦，去睇翻我哋嘅一個餐客廳嘅一個位置先啦。咁按照翻目前呢一個單位嘅一個精裝啦，大家可以留意到上面天花各方面已經全部做好晒，而且有埋我哋嘅一個筒燈啦。咁而且佢上面嘅天花上面都係有翻我哋呢啲層次咁擺住響翻呢度，係非常之靚嘅。咁而作為翻一個96方嘅單位啦。
開間一般可以去到翻我哋嘅3.5米左右嘅正開間，係好舒服嘅。咁另外大家可以睇到嘅咁就係佢餐廳呢一個位置啦，同埋我哋嘅客廳係同樣嘅一個闊度嘅。咁所以哪怕後期大家真真正正擺完沙發、擺茶幾，客廳冇問題。咁嚟到翻飯廳呢一邊啦，整埋我哋嘅餐邊櫃都好啦，呢度可以擺落一張1.5米台啦，都係 OK 㗎嚇。嗱咁再出嚟到睇埋翻我哋嘅陽台先啦。作為翻一個我哋嘅高層單位啦，呢一個陽台望出去嘅一個視野啊，確實亦都係非常之正嘅。咁如果話真係買咗呢一套單位啦，可以同大家咁講，只要係有明星嚟到翻新區開演唱會嘅呢，大家都可以免費聽。嗱，係免費聽，唔係睇下，因為佢下面就係我哋嘅一個體育中心個位置啦。咁包括再去到翻遠處少少，其實通過華僑城嘅樓與樓之間都可以望到少少嘅豔陽湖啦，亦都可以望到我哋嘅江景嘅。咁而佢樓下個位置咧，亦都係我哋啲別墅群啦，咁所以日後咧，亦都唔會影響到我哋嘅一個視線嘅。咁而呢度咧，亦都係作為翻我哋嘅一個南向嘅陽台啦。咁後期大家亦都可以選擇將呢啲風窗嘅話咧，可以做咗出，即係將我哋呢趟門咧拆除咗，直接通鋪出嚟都係 OK 噶啦。OK 啦，嗱呢一邊咧就係我哋活動區域嘅一個空間啦。再嚟睇埋翻我哋啲房間先啦。3間房，2個洗手間。首先嚟到呢度睇翻我哋嘅公共洗手間位置啦。嗱，交標俾大家睇到啦，官室分離嘅一個淋浴區啦。咁包括呢度係做埋我哋嘅坐廁啦、鏡櫃啦、洗手台啲位置全部都係有噶啦。咁有少少細節嘅位咧，俾大家亦都可以去睇翻。咁就係淋浴區呢一個位置，嗱，亦都係比較照顧我哋嘅一個老人家啦。可以睇到嘅，如果平時我哋呢個需要借力嘅話咧，呢一個絕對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小組件嚇。嗱，咁我再睇埋翻我哋其他嘅一個區域先啦。咁嚟到翻呢邊睇翻我哋第一間客房先啦。咁一般啦，我哋呢啲房間都係方方正正、中規中矩啦。咁一般可以設置大家擺翻張1.5米床啦，再做一個定制櫃就 OK 噶啦。咁對面啦，就係我哋一般都會有贈送面積嘅一個房間啦，陽光房。呢間房係3間房之中最細嘅。咁當然啦，呢度亦都可以選擇做翻我哋嘅多功能房就 OK 啦。咁最後嚟到睇埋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先啦。咁主人房嘅洗手間嗱，同樣嘅都俾大家睇翻先啦。入邊淋浴區同樣都有呢啲小組件嚇。咁包括翻啦，其實依家目前呢一個設計啦，淋浴區亦都係唔細嘅。咁大家可以睇到阿謙個身材啦，亦都係比較大隻少少嘅。咁嗱，交樓標準同樣做好埋咗我哋嘅一個坐廁啦。咁最後睇埋翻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先啦。主人房兩邊啦就會做翻大些少啦，可以有翻我哋啲1.8米嘅一個大床擺落去都冇問題啦。同樣都係南向嘅一個朝向啦。咁而其實每次嚟到翻精裝房都可以同大家去講翻嘅，咁就係精裝單位上面啦都會有呢啲紅色嘅按鈕啦，嗱寫住 SOS 嘅。咁呢啲咧亦都係比較好嘅一個老人家翻嚟居住嘅地方啦。有乜嘢事直接可以去長按紅色按鈕啦。咁佢係接駁到翻我哋物業呢一邊嘅，咁大家亦都可以隨時24小時聯繫到我哋嘅物業以及管家啦。OK， 嗱，以上呢一套單位咧就係我哋景業一方天地96方，咁而且亦都係賣住42萬總價嘅一個超神單位啦。咁睇完咗我哋剛先樓下嘅花園之後啦，咁再同大家一齊睇睇我哋呢一個門口嘅商鋪情況啦，以及亦都去睇睇離市場究竟有幾遠嘅。OK 啦，咁我哋依家咧就翻上車啦。嗱，從我哋呢一個小區嘅大門出嚟咧，咁其實佢依家目前呢度嘅一個商鋪啦，開得唔多嘅。咁但係啦，我哋可以見到佢前面呢個位置啦，有一間易永新嘅生活超市啦。咁剛剛同個老闆講啦，佢係可以做埋翻我哋嘅一個快餐啦。咁每日老細煮乜嘢，大家食乜嘢就 OK 噶啦。咁講緊嘅一個價錢啦，就係20蚊一餐啦。可能佢話佢嘅用料嚇，阿謙認為係 OK 嘅，咁所以先捨得賣咁貴啦。嗱，咁再通過翻我哋依家目前呢一個小區出發啦，俾大家再睇睇翻我哋嘅一個時間先啦，11點49分啦。咁通過翻我哋呢一度
睇睇揸車去翻嗰個市場又要幾耐先啦。咁其實係遠就係唔遠嘅。咁嗱，一掉頭之後啦，經過咗呢一個商業體係未起好嘅商業體之後呢，就可以去到翻我哋嘅一個肉菜市場嗰邊噶啦。咁講到翻肉菜市場啦，咁相信大家都清楚啦。咁就係冇太多嘅一個檔口啦。嗱，留意到右邊嗰度亦都有一個公交車站嘅。咁所以其實新區啦，你話住景業呢一邊啦，靠近住體育中心呢一邊啦，地理位置亦都係唔差嘅。嗱，通過翻我哋依家呢個路口咧，其實都可以見到上面有一個叫做康印市場啦。咁就係我哋嘅一個肉菜市場呢一邊啦。咁其實依家咧都係有我哋嘅檔攤啦。其實阿謙剛剛啦同大家亦都上去睇過啦。嗱，有我哋零星幾檔嘅魚檔啦，包括亦都係有賣菜啦。咁新鮮嘅活家禽啦，都係有2隻嘅。咁所以其實如果大家話貪個方便嚟到呢邊買菜啦，可能買下海鮮咧冇問題。咁但係如果話想買其他嘅話咧，你可能就要去遠翻些少啦。咁呢度都係希望新區嘅肉菜市場可以盡快興旺起身啦。咁而去轉翻到呢一個位置啦。咁呢一個位置啦，可以見到一個京東家電擺住響呢邊啦，亦都有一個凍品店啦，包括有一個月興茶樓都可以見得到啦。OK 啦，咁同大家就睇完咗小區嘅花園啦，睇完實體樓啦，咁同時亦都嚟到我哋呢一個周邊配套睇埋肉菜市場呢個位置啦。嗱，項目啦，其實大家可以睇到嘅，就響翻我呢度手指嗰個位置啦。咁而佢向翻我哋右手邊呢一個位置望過去啦，體育中心、喜來登啦，包括呢一個位置啦，就係我哋啲康樂花園啊、康耀花園啊，呢啲位置其實響翻目前整個新區嚟講啦，亦都係入住率係非常之高嘅一個區域嚟嘅。咁如果講到話我哋嘅配套啦，其實大家話行遠少少啦，去到翻我哋呢啲回遷房嗰邊啦，你都可以買到我哋新鮮嘅一個肉菜啦。咁講真，目前講居住環境嚟計啦，肇慶新區確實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啦。咁而翻嚟內地呢邊去生活，咁人哋話用翻我哋40零萬嘅一個總價啦，4字頭嘅單價帶埋咁靚嘅一個精裝修，可以買到我哋嘅1000尺單位啦。咁所以阿謙都係可以衷心咁樣可以建議大家選擇住響肇慶新區，咁去到翻我哋日常嘅消費啦，去到翻我哋嘅舊城區呢邊啦，其實打車都係大概10分鐘左右嘅一個車程啦，亦都係唔遠嘅。OK 啦，咁我哋今期同大家介紹嘅一個景業一方天地啦，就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對我哋其他周邊嘅項目係感興趣，或者想了解我哋景業一方天地更加多嘅戶型啦，咁你都可以 WhatsApp 到阿謙呢一邊啦。咁阿謙亦都會為大家一一解答嘅。OK，咁我哋今期嘅視頻介紹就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